玩大富翁最开心就系睇人坐监收佢钱啊嘛，但玩呢个大富翁之输家大翻身咧，就算你落后紧，都可以以大富翁先生嘅身份去复仇，俾钱都变收钱，就算你要坐监，都可以揾人去帮你坐啊！到底系咪咁容易逆转胜？玩过就知道。大富翁嘅版图咧就有唔同色系嘅街道、铁路站，咁玩法咧都系择色仔买物业收租，咁当物业全部卖晒之后咧，就要睇下边一个玩家手上最多现金为之赢。究竟点样先可以拎到呢个大富翁先生？首先你就要知道游戏嘅玩法先。咁游戏开始嘅时候咧，每人都会有两个代币嘅。咁如果你系踩中自己嘅物业或者去到免费泊车，又或者你系咁不幸要交税、交租或者系交账单，甚至系你要入狱嘅话咧，都可以免费拎到一个代币。只要集齐四个代币咧，你就可以拥有呢一个大富翁先生嘅棋子啦。然后咧，你就将佢放喺你原本嗰只棋嘅位置，代替咗你原本嗰只棋，跟住就可以继续玩噶啦。咁做咗大富翁先生有咩着数先？好简单，你就可以打横行，分身去复仇啊！当你行到去人哋嘅物业嗰阵咧，唔单止唔使俾租，仲可以收翻佢租啊！咁唔好彩要坐监，咁就揾其中一个玩家去代替你啦。当大富翁先生同另一个玩家喺同一格上，咁就将大富翁先生呢只棋咧放喺对方嘅棋上面，咁就可以偷佢一个物业噶啦。要注意啦，如果另一个玩家都集齐咗四个代币，咁就轮到佢拥有大富翁先生放喺佢个位度啦。但当你系大富翁先生嗰阵咧，你就唔可以拎代币。